多謝啊，多謝大會俾我哋嘅機會可以唱下歌，大家可以唱喺個台上面表演下，好開心嘅。咁能夠晉級咪更加開心啦，係咪？咁第一次踏進國土去參加比賽，好開心。不嬲以前我哋喺香港啊嘛，係咪？咁翻到嚟大陸有另番感受，幾得意，好開心。多謝兩位評審嘅評語啦。多謝我哋嘅主辦單位啦，俾個好好嘅地方我哋去參加比賽啦。係啊，咁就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嚇，入圍又好，唔係又好，大家行落去好嘛 ？OK，thank you， 多謝你。好，首先多謝德貝美後康搞呢個歌唱比賽啦，咁樣亦都收穫咗好多嘅，因為有好專業嘅評判可以點評啦，亦都好希望跟住落嚟嘅話會有更好啲嘅表現啦，亦都希望各位嘅選手咧會有好嘅表現。再一次多謝主辦方啦，因為我覺得呢度好專業，除咗攝影師啦、其他嘅佈置啦、場地啦，仲有小食啦，我覺得其實真係好少一個比賽場地會有提供咁細心嘅服務嘅。再一次多謝主辦機構，多謝晒 ，thank you 晒。係啊，咁我係 Nicholas 啊，咁我好榮幸今次有呢個機會參加呢個由德貝美後康舉辦嘅呢個歌唱比賽啦，亦都有幸可以收到好多評判俾我嘅專業意見啦。咁嚟緊我都會繼續去目標進發嘅，因為嚟緊會有一個晉級戰啦。咁我都希望可以將自己要練嘅嘢練習好啲，然後去呈現最好嘅一面俾大家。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咁希望大家期待我嘅表現。Thank you。首先多謝德貝美後康呢個公司去搞一個嘅歌唱比賽啦。今日都有兩位好專業嘅評判，亦都有啲大眾評審，佢哋計嗰個嘅分數係非常之公平，所以今日大家都玩得好開心，攞到個獎更加係有收穫，亦都係第一次嚟到深圳做一個比賽。希望自己繼續努力啦，呢個係我業餘嘅一個興趣嚟嘅，希望都有啲追求。多謝支持。好開心咧，德貝美後康咧今次搞呢個金曲比賽，我好少參加比賽，今次真係有啲意外，同埋咧好多謝評委老師俾我嘅意見，同埋我老師鼓勵我嚟參加比賽。Hello， 大家好，我係歐蘇，咁好多謝德貝美後康請咗呢個比賽出嚟啦。咁今次嘅比賽我都學到好多，見到好多高手，咁希望下次有機會繼續決賽同大家見面。Thank you。好多謝呢個德貝美後康設立一個咁好嘅平台俾我哋去唱一個懷舊金曲嘅比賽。咁我覺得喺今日參加呢個比賽咧，裏邊都得益良多。咁我都好開心㗎啦，我會繼續我嘅努力。多謝。今日好多謝主辦單位德貝美後康舉辦嘅歌唱比賽，咁我仲攞到呢個晉級嘅證書。咁另外多謝各位評審啦，有好專業嘅評審，包括劉可老師啦，同埋尹洪濤老師，同埋大眾評審，多謝晒。我係簡千千，咁好開心咧，就參加今次咧德貝美唱歌比賽啦。咁因為咧就可以咧一世免費洗牙，咁呢一個咧係好吸引我過嚟參加嘅。咁我得咗啦，我可以獲得到啦，所以我好開心。咁多謝大會，多謝老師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何顯龍，咁好開心咧，今次參加咗呢一個嘅歌唱比賽，咁同埋好開心係得到評委老師嘅專業嘅意見啦，咁嚟緊我會繼續改進我嘅歌藝啦，同埋呢度都學到好多關於護牙嘅知識啊，好開心啊，所以今日好似一個 family 咁喺度一個歌嘅聚會咁樣咯，希望晉級嘅朋友都會多多加油啦 ，thank you。好開心啦！今日第一次嚟到即係深圳呢度啦，參加呢個比賽，咁都係一個經驗嚟嘅。咁我覺得係幾好，好多謝啦兩位評審啦，咁中肯嘅報導，咁我覺得受益良多，多謝。